好失望咧，寮會嘅牧師咧係代表我哋去投票，但係咧好似冇乜人出嚟面對我哋基督徒。咁仲想問下咧好多人喺嗰個小冊子度寫咧，即係好憐憫、全謙卑嘅心，希望行公義係選出呢個特首。咁我想請問下咧，係咪你哋喺你哋嘅上帝俾藉着你哋嘅手去為我哋啲基督徒投票嘅時候咧，你有信心係揾到呢個行公義、好憐憫嘅特首咧？的確咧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嚟嘅，就等於小弟喺好長嘅時間喺職場，有啲嘢咧係得個外表，但係估佢唔到嘅。原來有時咧係從外邊睇同裏面睇又不一致嘅。咁我只係咧會繼續禱告，有所羅門嘅禱告，就係咧求智慧。咁希望咧都係靜心地去觀察，聽其言觀其行。多謝各位。好，唔該。有冇其他候選人想？